Hello，香港嘅朋友，你哋好啊！又係 Doctor Simon 啊，好開心可以喺度見到大家，亦都好多謝大家嘅邀請。今日我嚟做一個產品嘅培訓，咁好多人都認識我啦。咁但係如果唔識我嘅呢，我係 Doctor Simon 啦。咁我就係康寶萊嘅科學事務總監。咁我最關注嘅就係每一個產品背後嘅科學嘅證據啦，同埋我哋叫做英文叫 claim substantiation，即係話我哋每一個嘅喺 label 上面、喺標籤上面嘅功能咧，都有科學嘅證據支持嘅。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個特別嘅話題。當我哋講到一個整體健康全面守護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講到營養啦，好多時係咪？咁我哋亦都會講到運動方面啦，社交啊，去 social 我哋都會嘅。但係我哋好少提及咧，就係呢個嘅壓力管理啦，同埋放鬆同埋睡眠。咁其實呢一個方面係好緊要嘅喎，因為大家都會知道啦，如果瞓覺瞓得唔好咧，第二日精神狀態差咧，做嘢上嚟咧都係冇乜精力啦，亦都會好攰啦，好疲倦啦，好易瞌眼瞓啦。咁好多時我哋都會講到呢一個圖表啦，大家見到好多時我哋講我哋嘅營養概念，咁當然我哋會講飲食方面，我哋會講到碳水化合物，我哋要食多啲高纖維嘅食物啦，咁我哋都要食多啲高質嘅蛋白質啦，咁脂肪方面咧就一定要食一啲健康嘅脂肪啊，例如魚油等等啦。咁當然蔬菜水果咁就好有好多豐富嘅維他命、礦物質同埋植物營養素，再加上做運動。咁我最遲提到呢樣嘢，亦都好少講嘅，其中一樣咧就係休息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會專登講多少少關於休息方面、瞓覺方面嘅重要性。睡眠其實對我哋嘅身體真係好緊要嘅。咁如果我哋一啲做運動嘅人士，好似我咁，好想有啲肌肉發達啲嘅，咁其實瞓覺嘅時候咧，就係我哋肌肉修復最佳嘅時間啦。咁同埋我哋每日喺唔同嘅工作上啊、精神上啊，都要身體裏面都要用到好多嘅精力啦。但係瞓覺嘅時候咧，就可以將我哋去還原基本步啦，去保持翻我哋荷爾蒙嘅平衡啦。女士們如果覺得想皮膚靚、瞓得好好緊要啦，如果唔係分分鐘化妝都唔上妝係咪？咁同一時間咧，我哋瞓覺嘅時候咧，都可以提高翻我哋免疫力啦，同埋心臟健康嘅。咁好多時候呢一個時候，我哋身體咧就唔需要再關注太多我哋嘅消化系統啦，亦都唔需要去用其他嘅地方就可以專注地去幫我哋做翻一啲細胞嘅修復啦，同埋愈合啦。咁瞓覺嘅時候咧，都可以提升翻我哋記憶力啦。咁如果係小朋友，尤其佢哋讀書考試咧，有啲覺得要通頂去讀書嘅，其實反而考試嘅成績未必一定咁好嘅，因為冇咗個瞓覺休息嘅時間咧，咁你嗰個記憶力啊，同埋認知能力咧都會差咗嘅。咁當然啦，情緒方面啊，瞓得唔好咧，可能都好容易會暴躁啦，亦都係可能會係冇心機冇精神啊。咁所以你睇下瞓覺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好處啦，所以瞓得好唔止就係瞓覺啦，瞓覺時間啦，瞓覺嘅質素咧都係好緊要嘅。咁但係我哋亞洲地區咧，睡眠不足呢個情況咧，都係好嚴重嘅。其實有1/3嘅成年人咧，都係飽受緊呢個睡眠中斷呢一個痛苦嘅。咁好多人咧都會覺得係每一晚咧好容易會醒啦，又或者係好難瞓得着啦，又或者瞓瞓下就會醒過嚟，咁啊又中斷咗佢哋個睡眠啦。咁尤其我哋嘅品質下降，好多時咧都係因為好大嘅工作壓力啦。我哋工作時間亦都好長啦，可能夜晚6、7、8點、9點都未收工啦。咁呢個精神負荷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好難可以入睡啦，因為長期都受住一個壓力嘅困擾啊。咁當我哋瞓得唔好嘅時候啦，或者呢個睡眠嘅質素唔好嘅時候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況會發生嘅，個表現力會下降啦。咁我哋譬如身體方面啦，咁當然大家都會知㗎啦，就會比較攰啦，覺得冇乜精力啦。如果真係成晚冇瞓嘅，分分鐘會頭痛添啦。咁至於情緒方面啊，瞓得唔好咧，可能就會有啲好容易發脾氣啦。咁亦都可能會係覺得唔知點算啦，或者呆呆滯滯啦，係咪冇乜動力啦？
咁注意力亦都好難集中到啦。頭先講咗記憶力亦都可能會差咗。咁至於工作嘅時候，當然或者上堂嘅時候會瞌眼瞓啦。咁但係瞓得唔好，夜晚可能另外一個就會覺得啊，係咪會即刻瞓翻好啲咧？未必一定嘅喎，可能因為瞓得唔好，第二晚你亦都會輾轉反側啦，亦都係繼續瞓得唔好嘅。咁點樣為之一個健康嘅睡眠呢？其實健康嘅睡眠咧，每晚大概要有7至到9個小時嘅休息，咁盡量一個規律作息嘅，就唔係話今日早啲瞓，聽日又晏啲瞓，咁跟住半夜三更都唔瞓，咁就要有翻一個規律喺度啦。咁同埋咧，呢個時間，呢個瞓覺時間咧，都要比較固定嘅。咁如果想做到呢一個健康睡眠嘅情況咧，咁就要有一個良好嘅睡眠衛生啦。咁我哋就叫做 sleep hygiene。咁首先咧，你個環境要比較舒適啦，盡量減低你嗰個噪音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會中意聽一啲白噪音，即係雨聲啊，或者河流嘅聲音啊。咁窗簾方面就要用翻厚啲啦，咁可以遮翻啲光啦。咁而地氈咧就可以幫助吸音嘅。咁瞓覺之前咧就要做啲放鬆嘅嘢啦，唔好諗住去打機一啲好刺激，又或者睇到恐怖片啊。咁可能睇下書，做一啲冥想嘅運動，又或者係輕盈嘅音樂啦。咁呢啲都可以幫助放鬆嘅。咁當然啦，臨瞓前咧，盡量將個光線調暗翻啦，閂到窗簾啦，咁令到個浴室昏暗咧，就可以有一個昏昏欲睡嘅感覺啦。咁至於飲食方面咧，咁就唔好太遲食嘢啦。咁晚餐咧，最好就喺3個鐘頭之前食好咗。咁如果你話啊，好似有啲肚餓喎，咁可以食一啲小食嘅。咁但係就唔好食一個大餐啦，臨瞓之前。咁同埋晚上就盡量唔好飲酒啦。咁如果有啲對咖啡因比較敏感嘅朋友咧，咁就最好喺下午之後咧就唔好飲咖啡啦。又或者一啲咖啡因嘅產品啦。咁當然一啲刺激物啊，例如尼古丁啊，一啲會容易興奮劑嘅嘢咧，就唔好喺臨瞓前去用啦。咁呢一啲咧都會影響我哋嘅睡眠啦，同埋個質素嘅。咁至於咧，睡房咧就最好係用嚟瞓覺啦。咁就唔好擺電視啦，又或者咧手機咧都盡量擺遠啲啦。如果會養寵物咧，雖然我哋好愛錫佢哋咧，但係都唔好一齊瞓啦，因為佢哋都會喐，會輾轉反側。咁好多時候咧都會令到大家瞓得唔好啊，或者會整醒大家嘅。咁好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翻呢個產品藏紅甜睡，英文係 Night Mode 嚟嘅。咁你會見到啦，呢張相都見到一個比較昏暗嘅環境啦。喺臨瞓之前咧，可以享用一杯清清甜甜嘅飲品，咁令到可以暖住個胃啦，咁而瞓得好啲啦。咁除咗一個外觀上係好靚啦，亦都好有一個瞓覺嘅毛咧，其實都有一啲好特別嘅成分喺裏邊嘅噃。咁首先咧，就係喺經過嘅研究啦，就係入邊有一個成分咧，可以大家喺7日咧之後享用咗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個比較優質嘅睡眠啦。咁至於係咩成分咧，就而家同大家揭曉咯噃。咁藏甜水咧係一款夜間嘅健康飲品啦。咁佢嘅成分最特別咧就係藏紅花萃取物，咁係一個叫 Effron 嘅成分啦。咁經過科學證實咧，只需要飲用7日咧就可以改善睡眠嘅品質嘅。咁另外咧，佢亦都有維他命 B6啦，同埋核黃素啦。咁個味道係咩咧？呢一個產品嘅味道咧，就係一啲土同埋洋甘菊嘅風味啦，淡淡地、清清甜甜咁樣嘅。咁就令到我哋晚間嘅時候，頭先咁講啦，就可以有一個可以暖暖嘅飲品，咁就令我哋可以放鬆，咁就可以喺臨瞓之前咧有一個舒緩，令到大家比較 relax 嘅情況去瞓覺啦。咁就再深入講下咩係 Effron 啦喎。咁其實 Effron 係一個專利嚟嘅，佢係一個專利嘅成分嚟嘅。咁係一個藏紅花嘅萃取物啦。咁係可以幫助改善睡眠嘅。咁而佢咧係一個呢個專利咧，係令到佢嗰個活性化嘅
一個成分啦，係有一個標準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成分咧係可以幫助大家咧係得到呢個每一個產品每一個 serving 啦，每一個份量咧都係有一個特定嘅 standard 喺度嘅。咁呢個藏紅花啦係用佢嘅，你見到個圖畫啦，就係呢個柱頭製成嘅。咁亦都經過嚴格嘅呢個 HPLC 嘅測試啦。所以咧，每批產品咧都係有一樣份量嘅藏紅花萃取物喺度嘅。咁喺做呢個成分嘅時候咧，其實佢採用咗一叫 F1 嘅 CoolTech 呢一個專利嘅低溫生產技術喎。咁呢一個技術咧係確保頭先講咗啦，佢有一個標準喺度嘅，咁可以令到佢個濃度係達到標準啦，亦都保持佢嘅活性化成分啦。咁呢一個技術咧，係令到我哋喺工業上咧，亦都可以減少咗好多能源嘅消耗啦。咁亦都唔需要用到任何嘅化學物質啦。咁令到我哋攞到嗰個嘅成分咧，係更加超長、更加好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成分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研究報告嘅。咁呢一啲研究報告咧都係可以證實呢個成分咧係可以整體咁樣改善睡眠嘅品質啦，令到我哋入睡後咧呢個即係整醒自己嘅次數減少啦，亦都同一時間咧醒嘅時候咧都呢個驚覺度同埋精神上有所提升。亦都可以幫助改善我哋情緒嘅平衡嘅。咁我哋睇下呢個 Effron 嘅好處啦。咁用咗7日嘅呢個測試之後咧，就會發覺可以改善咗呢個睡眠品質啦。而用到28日，大概1個月嘅時候咧，呢個失眠嘅情況可以減少啦，亦都減輕咗一啲輕質嘅睡眠問題啦。咁亦都可以透過傍晚咧，係增加咗褪黑色素啦，令到瞓覺同埋醒嘅週期咧，同我哋日出日落嘅時間差唔多噃。亦都可以改善醒咗之後嘅情緒，咁所以你會見到唔止係用7日啦，如果長期用嘅時候咧，呢一個成分係對於喺我哋瞓覺裏邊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咁當然除咗呢一個嘅成分之外啦，頭先講咗 Effron 呢個成分啦。亦都咧，呢個產品我哋亦都加咗維他命 B6喺裏邊。嗱，維他命 B6咧係可以幫助我哋維持正常嘅心理功能啦，同埋神經系統嘅正常運作啦。再加上亦都含有呢個核黃素啦。咁核黃素咧就可以幫助你神經系統嘅運作啦，亦都減少疲勞啦。咁呢個產品咧就有30個份量啦，即係1個月嘅份量啦。咁就亦都好簡單嘅啫，就係好似頭先咁啦，就係一個粉末嚟嘅，咁要沖水就得噶啦。咁亦都唔含任何嘅刺激物啦，咁亦都唔含任何嘅糖分啦，咁所以飲嘅時候亦都可以放心啦，唔會增加咗卡路里嘅攝取啦。咁有咩對象嘅人士啱用呢？其實任何可以想改善睡眠嘅質素嘅朋友咧，都可以用呢個產品嘅。咁尤其一啲比較生活忙碌啦、比較壓力大嘅成年人啦，有時瞓得唔好咧，咁可以試下用呢個產品去幫一幫自己瞓覺嘅質素啦。咁或者經歷一啲精神認知疲勞嘅朋友啦，亦都可以試下啦。咁如果本身平時係靜唔落嚟嘅，咁亦都可以頭先咁講啦，可以試用呢個產品調理翻自己晚間嘅一個規律啦。喺瞓覺之前有一個放鬆嘅心情、放鬆嘅時間，令到自己入睡嘅情況更加好啦。咁亦都有啲朋友唔想用咁多褪黑色素嘅，咁呢一個產品係冇褪黑色素喺度嘅，咁係幫助大家改善個睡眠質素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可以其中一個幫助大家瞓覺嘅產品選擇啦。咁好簡單啦，頭先講點樣用啦，就係將1.5茶匙，即係大概6克嘅粉末啦，加入150毫升嘅凍水或者暖水啦，攪勻。咁喺瞓覺之前大約1個鐘頭可以飲啦。咁每日用1次。咁咧，如果想達到效果，頭先咁講啦，要連續飲7日，咁就可以感受到一啲呢個睡眠質素嘅改善嘅效果啦。咁最好就係將變成一個習慣啦，咁每晚都可以用呢個產品，咁就變咗令到大家個睡眠質素啦，或者係醒嘅時候嗰個精神狀態咧會更加好啦。
咁可能你會問喎，咁藏紅甜睡同一啲褪黑色素嘅膳食補充品有冇咩分別啊？咁其實褪黑色素咧喺我哋身體裏邊一個天然我哋調節我哋晝夜嘅激素嚟嘅。咁我褪黑色素高嘅時候咧就開始瞌眼瞓啦。咁其實如果大家夜晚又開始攰、開始瞌眼瞓，其實個褪黑色素就已經增加咗㗎啦。咁如果係外源性，即係外邊補充嘅褪黑色素咧，係可以適合短時間或者特定情況之下去使用嘅。咁例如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啦，因為有時差可能瞓唔到啦，就可以用一啲褪黑色素產品啦，令到自己身體褪黑色素增加咗，咁咪容易可以入睡咯。咁亦都有研究去顯示啦，入睡潛伏期有適當嘅縮短啦，但係關於產品嘅品質睡眠時間嘅結果唔一樣，即係話褪黑色素咧係可以幫你入睡，咁但係瞓得好唔好呢個質素咧就冇保證嘅。咁但係我哋呢個藏紅甜睡呢個 Effron 呢個成分咧就係專注喺睡眠質素方面嘅，咁所以其實兩個產品都係褪黑色素同埋藏紅甜睡都可以互相去用嘅，咁但係所要嘅目的或者個結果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呢個藏紅甜睡嘅定位咧係一款多成分嘅夜間健康解決方案啦，就係希望可以支援我哋個身體呢個自然機制，令到我哋嗰個睡眠質素係會更加有進步嘅。咁可以睇到啊，呢個就係一個褪黑色素產品，同埋我哋藏紅甜睡。你會見到褪黑色素最緊要咧，就係幫我哋更快入睡啦。咁但係藏紅甜睡咧，就係可以減少失眠感啦，改善睡眠品質啦，減輕一啲睡眠問題啦。咁亦都佢嘅關鍵天然成分係一個藏紅花啦，亦都冇不良嘅副作用啦。咁所以呢一個產品就好適合我哋夜晚臨瞓前去享用啦。咁如果大家未試過呢個產品咧，啱啱而家上市嘅時候咧，就可以大家去試下啦，試下呢一個清清甜甜嘅產品。咁希望大家咧呢個睡眠質素會有所改善，咁就瞓得好，咁啊起身嘅時候就可以更加享用我哋好多唔同嘅豐富嘅早餐啊，食得更好。咁喺飲食上、健康上、瞓覺上都可以做到好好嘅效果啦。咁希望以上嘅資料幫到大家啦，咁亦都希望好快可以再見到大家啦。